大家好，我哋今日會講關於 decimal change to fraction 同埋 fraction change to decimal。首先我哋會講咗 decimal change to fraction 先。好，首先9.03點轉去 fraction 呢，就係見面到呢有兩個位，真係呢個 denominator 係一定係100㗎啦，因為有兩個零 ，OK 對應翻，跟住見面到呢個9，即係 mixed number 擺呢度，跟住呢個 numerator 擺咩呢？就係3，因為03呢踩咗個0就3咯。好，而家呢，我哋呢會講關於 fraction change to decimal。7又5/3。點樣轉呢？就係記得呢個數字呢係一定10、100、1000，以此類推。跟住呢，我哋呢係要乘呢個乘2等於10，呢個都要乘翻2喎，等於6。跟住呢度7啦，係 mixed number， 所以係7點 something， 跟住見唔見到10一個0，跟住6係一個位，咁就係啦，7.6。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拜拜。